哋自己去租嚟住啊。係啊，就租就800到1200左右。咁其實如果我計佢依家最平嘅單位，我睇過20萬左右。800就算計800蚊啦，佢都有差唔多去到50%。係啊，你個回報率非常高啊！美好灣區生活，首選恒毅置業，歡迎嚟到我哋九龍太子展銷廳了解翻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Jackie 啊。今日帶大家睇一個惠州20萬就可以馬上上車嘅碧桂園嘅項目，而且家門口就係溫泉入戶啊，咁正！聽講買咗還可以包裝修，送埋全屋家私家電添。每個月收租1500蚊，租金回報高達8厘起啊！而且還係現樓即買即收樓，拎包馬上可以入住。高鐵還非常之近，1個鐘頭可以馬上翻到香港西九龍添。咁靚嘅樓盤去邊度揾啊？今日帶大家睇下先。咁hello 啊！咁我哋入到嚟我哋嘅售樓部啦，就有請我哋碧桂園嘅現場銷售人員張小姐同我哋介紹一下呢一個潤陽溪谷啦。OK， 唔該晒張小姐。好嘅。咁樣同大家介紹下，即係我哋嘅樓盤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1期嘅。咁1期同埋2期咧就係2300畝嘅佔地嘅。即係總共1、2期就2300畝。係。即係哇！我都見到咧，佢整晒模型呢度就係1期。呢啲模型咧就係1期嘅，1期咧就有1300畝嘅。佔咗一大半咯。係啊。咁你2期佢起咗未㗎？2期咧仲未起嘅，今年底應該會起㗎啦。今年年底即係2022年年底，基本會起㗎啦。會起㗎啦，係。同我哋介紹下1期先啦，起咗。好啊，即係我哋1期咧就有1300畝嘅佔地。其實咧我哋攞地咧就係16年嗰時攞地嘅。16年。係，到而家咧有差唔多5年嘅時間㗎啦。5年6年咯，係啦。即係入邊咧基本嘅配套設施都已經齊咗㗎啦。即係我哋而家咧就企喺我哋嘅中客樓嘅。係。咁啊即係以後咧售完樓咧就係我哋嘅兒子嘅會所嚟嘅。係，即係做小區兒子嘅會所。咁呢個會所到時有啲咩咧？如果即係有啲即係健身設施啊，即係一般咧就會所入邊嘅鋪頭都有嘅。OK， 好似 coffee shop 啊，即係係啊，冇錯，休閒啲嘢都有嘅。OK。咁啊，我哋後邊咧就係我哋嘅商業中心。商業中心。主要咧就係即係美食啊、餐飲為主嘅。即係有行街，即係睇戲啊、食飯。有部行街好似係啊。OK。開咗未咧？已經開咗㗎啦，即係有部分咧係開緊㗎啦。好。同埋咧，即係呢度就有個交通中心。交通中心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業主就可以喺呢度坐巴士去到我哋嘅高鐵蘭站同埋福田同埋羅湖嘅。即係喺樓盤入邊咧，即係呢個綜合樓，就可以直接坐巴士啦。係冇錯。就翻到去惠州南站。高鐵蘭站何處坐高鐵去到香港啦。可以直接翻到去㗎啦。係冇錯。咁好方便喎！即係喺樓盤入邊咧有埋濕土巴士啦，即係村巴啦，就直接出去㗎啦。係啊，冇錯。如果好似我哋深圳嘅業主，因為係比較多啲㗎嘛，咁我都可以喺度坐巴士直接去到羅湖啊，同埋福田嘅。呢度都可以直接去羅湖、福田。直接去羅湖。幾耐呢？大概1個鐘度。1個鐘度就去到。班次呢啲多唔多？班次咧就而家咧就係早班同埋即係晚班都有嘅。早班晚班都有。係。嗱，咁業主最緊要關心嘅問題咧，班次啊同埋時間啦。咁重點就係佢係業主嘅話咧。佢搭呢程巴士幾錢咧？係啊，即係如果價錢嘅話咧，好似如果我出邊嘅客咧就係45蚊一次嘅，如果業主咧就係30蚊一次。即係平多過平啲即係7折咯。係啊，差唔多7折。係啦。即係同埋咧，即係如果我坐巴士咧，其實佢都係直達嘅，即係直接上高速去到深圳嘅羅湖同埋福田，即係同我唔會中途自己揸車一樣。停㗎啦，唔會中途停嘅，即係全線嘅高速。係啊，好多，即係同我哋自己揸車係一樣時間。好，咁就非常之好啦。係啊。即係同埋咧，後邊咧就係我哋嘅酒店㗎啦。呢個酒店咧係惠陽係最好嘅一間5星級嘅酒店嚟嘅。即係佢係屬於成個惠陽區最靚嘅、最好嘅一間酒店。最靚最好嘅一間酒店。咁佢有啲咩特別咧？係佢咧首先咧佢係東南亞風情嘅，即係原件咧就比較即係好靚嘅。同埋咧入邊咧有99間客房、西餐廳同埋健身房、棋牌室都有嘅。全部都齊晒啦！全部都齊晒。有冇話呢間酒店咧？如果我住喺呢度幾錢萬？如果普通平時咧就1100左右。1晚。總統套房啊！係，因為佢入邊嘅配套都係好靚，佢間房咧都有溫泉嘅。間房入邊就可以浸溫泉啦。咁即係私湯房啦。咁私湯房我哋一直以嚟都係900、1000蚊左右一間咧，好普通嘅私湯房都係要咁嘅價錢。咁我見到呢度咧，其實成個屋苑佢嘅
一個廣告宣傳都係咩啊？温泉啊嘛，溫泉係咪？係咁呢個温泉區係點嘅咧？温泉咧，佢有佔地咧就45,000方嘅，係成個東南亞咧，唔係成個珠三角咧係最大嘅一個温泉泡池區嘅。哦，成個珠三角最珠三角最大温泉區大㗎啦。有冇話有幾個池？佢45,000方嘅佔地，117個泡池。 117個湯池，湯池係哇咁多啊！好似龍門其實啲地方咧先30幾個㗎嘛。係咯係啊，呢度有100幾個。即係平時我都會浸下温泉啦，即係新年前我都有去過去廣州嗰邊，咁好細噶嘛人哋啲，係你117個其實117超級大喎，好大㗎啦，係。哦，而且佢係一塊平地上邊，咁佢佔地都好闊喎。係。佢入邊咧就有分工廊區㗎嘛。哦，有分工廊區。咁如果我想浸下温泉啦，喺呢度住係業主嘅情況之下，佢會唔會話有優惠咧？定係一樣？係冇錯㗎啦！如果係我哋嘅業主嘅話咧，佢就可以享受85折嘅折扣。哦，都有 discount。係啊。咁有冇話入去一次幾錢咧？如果一次嘅話，正常係128蚊一次。哦，即係我100蚊左右。只係100蚊左右可以㗎啦。100蚊左右搞掂啦。即係我想放鬆下嘅話，我出屋企門口行路過嚟，我可以浸下温泉。哇！真係。如果你即係好似如果你過嚟度假嘅話，一晚就1000幾㗎嘛，1000幾蚊㗎嘛，你1000幾蚊先可以浸一次温泉。如果你自己屋喺度嘅話咧，就可以即係100零蚊100蚊左右都可以浸温泉。嗱，我住喺呢度，我100蚊浸人哋1000蚊。係啊，千幾十蚊係冇錯冇錯。咁其實還有啲咩咧？仲有啲即係夏天嘅水上設施，遊樂園。水上設施，水上樂園，水上樂園係陽光嘅造浪池都有嘅，1萬平方嘅佔地係，即係佢每年嘅5月份去到10月份都會開嘅。即係都好靚啊，其實都好靚㗎啦，係冇錯。咁現在因為好凍啦，因為係而家冬天啊，天氣係如果冬天嘅其實係我哋嘅温泉嘅旺季。旺季係，但係咧水上樂園咧就夏天5月份先開，係好凍，有啲凍係冇錯。咁如果唔要温泉嘅話，我喺呢個屋苑我可以享受咩設施咧？同埋咧仲有我即係小區入邊仲有一個體育館嘅，3400方，2層高，咁樣都係會即係小區嘅業主作為一個配套設施嘅。使用嘅，都大概有啲咩咧？即係入邊咧，而家就招緊商，但係已經建好咗㗎啦。哦，即係到時咧，呢個可能係商業體育館嚟㗎啦。係冇錯。咁可能業主咧又係一樣啦，又優惠嘅價錢，又優惠啲啦。係，但係佢管理咧就會好啲，咁長做長有啊嘛。係冇錯。咁唔會話做幾做就冇咗啊嘛。係咪？OK。咁呢一個就係一個體育館喺度俾我哋嘅業主去享用啦。咁同埋我見到係張小姐，咁成個屋苑咧。佢好似高樓就少啲，但係佢呢一種嘅別墅嚟㗎，係咪？呢種小屋仔就別墅嚟嘅。因為小區嘅即係別墅咧係佔到7成嘅，6、7成別墅。係7成咧都係做別墅嘅。係。佢嘅即係密度咧就好低。哦。咁有冇話特登係過嚟買別墅嘅多咧？係冇錯，即係別墅係比較多啲，因為市場咧別墅咧就已經冇咩地去批㗎啦，即係冇地去批。有温泉，其實咧有温泉嘅別墅咧就近住深圳啦，呢個小區咧係最近㗎啦。最近㗎啦！如果去到龍門啊，同埋即係河源咧，就揸車起碼2個半鐘先可以去到。係。所以咧呢邊係最近㗎。哦。因為我哋到深圳交界嘅地方先14公里。14公里，你啱先都話咧，我直接坐呢個巴士去到羅湖啊、福田都係1個鐘。係啊係啊。所以其實佢距離咧係算近㗎啦。咁我想問下啦，咁後邊咁多高樓咧，係咪都係賣緊定係點咧？係冇錯。即係同你介紹下我哋嘅推售嘅時間。酒店後邊咧呢兩個區就係17年嗰時賣嘅。17年嗰時係18年底咧就交樓嘅。咁交咗樓之後嘅話，呢邊嘅即係入伙都好多。已經係到咗80%㗎啦。影月係一齊嘅。係一齊嘅。入伙咯已經係。入咗伙㗎啦，同埋咧即係嗰個入住嘅人都係好多。好多添。係去到80%。80%入住率，咁其實2-3年嘅時間去到80%入住率都好多。都好多㗎啦，係。咁後邊咧？跟住就係呢邊19年19年嘅呢邊即係18年開嘅，跟住19年遞交樓嘅。呢邊係即係我哋嘅連排別墅，都有係都有温泉花溪呢啲別墅咧，主要就係温泉到戶，即係自己屋企就可以浸温泉㗎啦。哦，呢一種就温泉入戶啊，即係啲所有嘅別墅都係。哦，所有別墅都係。所有別墅都係。OK。係。有冇話透露下大概幾錢咧嗰時？你話收費係咪啊？別墅價錢啊嘛，別墅價錢咧18年嗰時咧如果好似連排中間去到300幾萬嘅啫，端頭先去到420萬。即係我上車都要300幾萬，都係已經賣晒入住都去到80%。係，但係咧包埋裝修嘅。包埋裝修別墅咁咪好少有喎。係，所以咧就業主就比較
比較中意啦，中意啦，係唔唔使去煩，搞掂好晒係啦。嗯。咁後邊啲洋樓都賣晒咯。呢即係啲高層咧都賣咗㗎啦，都賣咗19年嗰時賣嘅，即係20年底咧就交樓嘅，呢邊都入咗貨㗎啦。好似成個樓盤咁啦，聽你講18、19年就賣晒有入貨，咁其實成個樓盤都好新淨，係都係呢幾年。都係呢幾年嘅，同埋咧我哋物業咧有自己嘅物業嘅，所以物業都係自己物業係，有咩物業所以管理咧？人即係碧桂園自己物業嚇，咁然之後後邊呢一個，跟住咧就係呢邊即係都係19年推嘅，19年嘅別墅。盈洲。盈洲，跟住咧就係呢邊嘅，即係205嗰時姚冠嘅呢邊嘅別墅。係姚冠都係賣晒，都賣咗㗎啦。舊舊年年底咧就有先家推第一排同埋第二排嘅。大概幾錢咧？好似第一排咧，佢小區入邊咧，佢就有3個戶型嘅別墅。嗱，第一排咧就係最大嘅378方嘅。第一排378方。係，佢嘅房產證咧就378方，但係咧實用咧都好高好多嘅。佢有4層高，實用咧就係800個平方。實用800個方。8個平方係，即係一棟樓4層加埋。花園咧就有200方去到500方嘅。咁多啊！好大，係，同埋咧佢所有嘅廳啊、房啊，全部都係睇湖嘅。即係加埋個花園係成萬尺，又睇湖景，又有溫泉遊。又有溫泉，係，所有別墅都有。價錢咧就價錢嘅話咧就比較貴啲，佢有去到1800萬。1800萬。係1800萬，你對面咧就係1400萬。但係咧，如果買第二排嘅話咧，就比較大啲啦，因為第二排咧佢建築面積咧就係210方嘅，實用咧就有600方。600方。4層高嘅。花園咧？花園嘅話大概係100方左右。但價錢咧就好平，730萬左右，包埋裝修。即係如果按照實用嘅面積嚟講咧，先去到1萬蚊左右，11200咁樣。就包埋裝修。包埋裝修㗎啦，好似中央空調啊、電梯啊，全部都做晒㗎啦。咁就真係好正喎都。係，如果自己住家嘅話咧，就呢啲係比較啱啲咯，就又冇咁大價錢啊，又冇咁高。即係我有多啲錢嘅客戶咧，我可以選擇呢啲包咗裝修嘅溫泉入嘅別墅啊嘛。咁現在咧，嗱我哋嘅客戶咧，佢想低銀碼上車啲，成個屋苑。如果最低銀碼咧，就係我哋嘅即係公寓嚟㗎啦。係。延線中心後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寓。佢呢度咧就係2梯7戶嘅。一棟咧就2個單元，咁樣佢嘅即係風格咧都好似住家咁樣嘅，好似我哋早之前係17年嗰時買咧，呢啲公寓就一層樓幾十間房，咁就冇咁舒服。U 字型喎，係 U 字型嘅，佢中間係就係連廊，兩邊咧就房間，即係一層樓有幾十戶，但係咧係。有幾十戶，但係呢啲就唔同㗎啦，2梯7戶，即係同我哋住家嘅呢啲高層有冇咩一樣咯，即係佢可能就多戶啲，但係啲戶型就細啲啫嘛。係，好似我哋之前買呢啲住宅都係2梯6戶㗎嘛。2梯6戶大戶型嘅係90幾嘅，呢啲係2梯7戶，係。咁樣住起嚟就好舒服嘅，同埋咧佢嘅用水用電咧都係民用嘅標準嚟嘅。都係民用標準，即係6毫7毫一度電啦。一度電係水就3蚊一個方啊。OK。係。咁佢嘅樓高即係有幾高？層高啊，就係32層高。32層高啫。係32層高好似呢啲高層都係33層。咁密度就唔會太密咯喎。唔會太密嘅，佢一層樓咧，好似2梯7戶先7戶人家去住，所以咧就密度咧都係好低嘅。嗱，咁佢嘅一個面積係點嘅咧？面積咧就係43嘅一房，43平方一房。43平一房。係。跟住就所有基本都係依家賣緊43平方一房。係43㗎啦，係冇錯。有幾間呢？一層？一層咧就有即係一層，如果一個單元嘅話就有5間，5間一房嘅，有2間係兩房嘅，但係兩房已經賣晒㗎啦。咁嗱，因為佢係一棟2棟，每一棟都係2個單元啦。係，每一棟都係2個單元。其實就1、2棟加埋一齊，每一層有20間40幾嘅。20間係啊。係20間40幾嘅。咁其實一層樓係咪啊？只有2個，就係2個單元。2棟加埋。兩個單元咧，唔係佢2棟係分開嘅嘛。如果一棟樓2個單元加埋咧，就有10間係43嘅一房嘅。咁其實依家剩翻多唔多咧？而家剩翻咧，仲有一部分喺度，即係而家賣緊係。咁我聽講咧，因為我點解會嚟拍呢一個屋苑咧？唔單止佢好靚啦，又係溫泉入戶啦，即係好稀缺啦。咁還有個就係佢依家好似劈緊價。係，即係而家咧，因為即係賣得剩得唔多噶嘛，同埋我哋嘅即係施工方而家就有攞咗啲部分嘅房源咁樣去賣嘅，所以價錢咧就係，如果佢哋價錢佢哋賣嘅價錢咧就平過我哋嘅。
但係咧就有一部分啦，剩低嗰啲都係正常去賣。哦，剩低嘅正常賣，即係有部分咧係攞出嚟係劈價賣。咁幾錢咧？如果最平嗰間單位？前排嗰次賣咧就係20幾萬左右。20幾萬左右。係，20萬左右一間。我翻去再斟我嗰個存摺啊。好。我再睇下我 account 夠唔夠錢啦。OK。好啊。咁除咗依家賣緊嘅 apartment 公寓咧，其實係咪還有啲洋樓？住宅係啊。住宅喺邊度咧？喺呢個位置。喺呢個係即係我哋嘅呢度係酒店㗎嘛，酒店隔離咧過去就係㗎啦。呢棟有4棟樓。金吉自然保護區前面啫。金吉自然保護區係。最接近嗰個自然保護區㗎咯。係最近㗎啦，同埋咧嗰邊地勢咧係比較高啲，所以風景觀咧就係好靚嘅。咁佢又點嘅咧？佢又嗰個佢層高咧就係最高嘅係喺17層高嘅。咁樣一層嘅高度咧係3.1米嘅。好似市場咧好多係2.9㗎嘛，我呢邊咧就係3.1嘅。係。咁高度比較高。面積係點嘅咧？面積咧佢係2梯3戶嘅，中間咧係118嘅新房，兩邊咧係126嘅新房。哦，即係密度會更加之低咯。係冇錯，佢一棟樓先48戶㗎嘛。OK，就4棟樓啦。4棟樓。咁有機會我都影埋佢啊。好啊，好啊。咁啱先就唔記得問到啦，你就講碧桂園佢自己管理㗎啦。咁管理費呢啲有幾錢咧？管理費咧住宅咧就係2個6一個房。2個6。住宅。如果公寓就3個半一個房。哦，公寓3個半一個房，貴少少，但唔緊要啦，佢面積都係4平方係一個月先152萬。係150蚊。落樓就最接近宣。佢位置係比較中心㗎嘛，落嚟樓咧就係我哋嘅商業同埋綜合樓，咁樣行到對面咧就係我哋酒店㗎啦。係啦，反而公寓咧佢就會更加之方便咯，佢就唔會喺啲角度，佢就起正個中間度，同埋佢隔離咧基本都係別墅。周邊都係別墅區㗎嘛，所以咧就冇咩遮擋嘅。望出去就無遮擋，陣間係咪可以都即係上去睇到嗰個景？可以啊，我哋板房咧就係做咗係落樓，都可以去睇一睇。咁陣間我哋再喺實地嚟睇睇。咁或者我哋睇下個位置圖先啦，因為我哋依家有好多香港朋友咧，佢即係冇通關好耐啊。哦，係啊，好似有2年㗎啦。可能有啲變化，或者係未嚟過惠州啊、惠陽呢邊嘅話咧，佢就唔熟悉。咁我哋睇下個位置先。好。呢邊嘅交通咧就係我哋位置咧就係近住深圳東嘅。係。咁啊，深圳東咧就係我哋嘅惠陽區嘅。係。我哋咧就係都係屬於惠陽區。咁啊，我啲交通咧就去到深圳好方便。出咗門口咧2公里就可以到咗深圳東高速路口，跟住咧即係行我哋嘅深圳高速就可以去到深圳㗎啦。或者咧第2條咧就係匯地高速，轉嗰個沿海高速。即係有2條高速可以去到深圳。係。呢個落口就係叫深圳東啊？深圳東唔係淡水東。淡水東。係淡水東。係。我哋即係到咗淡水東先2公里，所以都係好方便㗎啦。哦。係。OK，咁我想問下啦，周邊會唔會有啲咩配套可以用到咧？如果咧我哋周邊嘅配套咧就係去到我哋惠陽區㗎啦。即係去到先8公里，揸車得大概咧係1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老城區㗎啦。哦，即係好似係。惠陽嗰度我曾經去過咧，佢其實嗰度都比較多嘢，好似咩 shopping mall 啊，或者學校網啊，或者咩公園啊，都有。都有嘅，係，即係佢比較成熟嘅。將嚟咧，我哋即係仲有一個配套設施，就係叫南站新城。因為南站新城係都係碧桂園咧去做嘅。哦，都係碧桂園去做嘅。佢咧就係近住嗰個高鐵站啊嘛。呢度咧就將嚟咧會打造一個新嘅市區，所以咧我哋嘅配套咧將嚟咧，譬如醫療啊同埋商業咧都可以即係用埋南站新城嘅配套設施，就唔使去到老城區嘅啦。OK，咁我哋去呢個惠州南站咧，因為我哋有班車噶嘛，我哋過去有幾耐咧？如果而家咧，我哋行門口嘅省道過嚟咧，就係12分鐘到，因為有啲即係紅綠燈噶嘛。咁快？係。如果二期通咗嘅話咧，就唔使即係經過嗰個省道嘅咧，即係小區入邊就可以過嚟，大概咧就5-6分鐘，因為先6公里噶嘛，所以都係好快，冇紅綠燈。即係我哋二期係有條路。係二期咧有條路通到高鐵南站嘅，咁啊更加快啲。哇！果然係碧桂園啊！係惠州南站隔離嗰個惠州南站新城嘅你哋嘅，跟住你哋嘅屋苑有條路可以直接6分鐘。呢2個區都係我哋嘅樓盤嚟嘅。哇！不得了啊！咁我想問下啦，呢個惠州南站嗱，翻到香港佢嘅線路係點嘅咧？
即係翻香港嗰個西九龍站。係冇錯，即係我哋去高鐵蘭站咧，坐嗰個高鐵咧就可以去到香港嘅西九龍㗎啦。哦，即係深圳北呢度直接過去㗎啦。係。依家其實係咪有班次可以咁行嘅咧？而家都有，即係都可以喺網上買飛，直接去到香港㗎啦。因為我見到你哋發出嚟嗰個乘車表啊，其實佢有啲線路係標明好晒俾我哋嘅香港客戶睇㗎啦。咁你如果喺西九龍啊，直接坐高鐵到惠州南站，好似依家暫時每日有3班。跟住嘅話咧，因為疫情期間少啲啦。少啲係，將來如果即係住得多咧，嗰個班次都會增加。係啊，班次會增加。同埋我都有 search 過咧，深圳北站過嚟其實有50幾班一日嘅。係啊，所以你無論話你香港或者喺深圳過嚟咧，其實都係好方便。都好方便。係啊係啊。去深圳北過嚟先27分鐘㗎嘛。27分鐘，香港過嚟好似都係1個鐘。1個鐘多幾分鐘。多幾分鐘。係啦。係都係好方便。呢度深圳北幾錢啊？深圳北20蚊。20蚊啊？係20蚊。哇，還平喎，搭巴士。係啊係啊。OK。咁所以呢一個交通咧係真係方便嘅。咁我都想問下，因為我個人咧都其實比較少嚟惠州啦，係啦。咁我想問下惠陽呢個城區啦，咁其實佢主要嘅中心係圍繞住咩咧？我見到好多配套依家都圍繞住呢一個惠州南站建設嘅。係，因為即係惠陽區咧係佢之前係老城區嚟嘅，所以咧就有啲配套設施，包括交通咧路咧都比較窄啲。咁啊而家咧就開發咗嗰個蘭站新城，將嚟嘅譬如咧政府嘅配套設施。同埋咧教育嘅同埋醫療嘅，咁樣都係蘭站新城呢邊嘅。哦。咁我哋即係譬如以後兒子咧都可以揸車去到蘭站新城，將車咧就趴喺度，都可以坐高鐵去到深圳同埋香港噶啦。哦，OK。咁都係圍繞住呢個惠州南站去建設啦。咁旁邊嘅屋苑一定係即係越嚟越多人受歡迎。係冇錯。咁同埋我見到咧，碧桂園有一個叫十里銀灘嘅，喺下邊大亞灣。喺下邊呢度。惠東方向。過去有幾遠咧？如果去到海邊嘅話咧，我哋即係呢度上高速。其實咧18分鐘到就可以去到惠州港，即係譬如游水啊、食海鮮啊都可以喺惠州港度噶。因為我點解咁問咧？因為其實嚟到惠州最緊要係咩咧？唔單止我喺呢度生活喺度嘆啦，仲有我去海邊玩下，即係都方便嘅情況之下，我可以各樣都兼顧到咯，係啦。如果去到海邊咧，好似十里銀灘都係半個鐘就可以到㗎啦。半個鐘去到十里銀灘，去到十里銀灘可以接受喎。我喺珠海喺中山過嚟要3個鐘。係啊！如果我哋去到海邊，即係譬如咧，即係你去到深圳都好，或者去到惠東十里銀灘都好，都係半個鐘左右。都係去到海邊。所以嗰個位置都係比較中心。即係其實去邊度玩啊，或者去邊度起正自己屋苑生活啊，其實都好方便。係啊，冇錯。咁呢個區位嘅話咧，如果話再有唔明白嘅觀眾朋友咧，想再要詳細啲，可以嚟我哋客服同事啦，我哋都會有同事同你詳細介紹翻嘅。咁或者我哋現在馬上上二樓睇下。好啊，睇下嗰個板房。好嘅。
OK， 咁我哋依家換咗 Alex，係啦，又係銷售經理嚟嘅呢位係咪？碧桂園嘅銷售經理，因為現場太多人啦，接待客。啱先張小姐，咁就麻煩 Alex 同我哋介紹一下呢一個單位係點嘅。OK，係啦，好，跟我過嚟。咁依家入嚟見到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最賣緊嘅，係44平方嘅，即係在售嘅公寓。嚇，佢嘅建築面積係44平方，就係咁噶啦。咁依家目之所及嘅硬裝係取軟裝啦，取軟裝即係床呢啲搬得喐嘅嘢係唔交付嘅。咁我哋搬唔喐喎。係你搬唔喐啫，係嘛？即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可以睇到啦。咁首先地板磚，我哋已經係用咗呢個仿木設計嘅，係嘛？然之後我哋嘅牆係拆咗一個乳膠漆嘅，係啊。OK， 帶有少少淺米黃色，米黃色咁舒適度好高啦。咁我哋一個廚房嘅標準咧，我哋係交付咁有一個抽油煙機，一個櫥櫃，有個下櫃、洗手盤，係嘛？呢啲我哋交付標準嚟嘅，全部都有晒啦。係啦，咁呢個位置，呢個位置係預留俾大家放消毒櫃嘅。消毒櫃係啦，消毒櫃雪櫃擠呢度，係雪櫃擠呢度啊嘛。雪櫃擠呢度，係 OK。咁見到我哋入戶門呢個咧，就係我哋交付嘅一個智能門鎖。哦，有埋㗎啦，有埋㗎啦，帶密碼、刷卡、指紋。全部搞掂晒。冇錯，係啦，直接可以使用㗎啦。門咧就係一個鋼質甲級嘅防火門。甲級防火門。咁其實佢一個裝修標準其實都係做得比較高。冇錯，係。咁同埋佢呢一個開闊有幾多咧？呢個開闊有6米。6米開闊。係啊係。咁其實我因為佢入到嚟咧，佢就開放式嘅。咁佢就客廳喺呢邊，即係廳喺呢邊，房喺呢邊啦。咁其實我可以喺中間隔，冇錯啦，完全冇問題。嗱，只不過我做咗更大嘅一個開陽面。冇錯。咁我哋呢度設計咧，當時第一個方面就係一個更大嘅開陽面。第二個嘅話，你睇好多傳統嘅設計呢啲單身公寓咁啊，佢係一條長條形嘅，係嘛？一入嚟咁啊，呢個位又廚房啊乜嘢，然之後床啊又一個空間，咁佢冇咩私隱。咁我哋呢度預留咗可以隔嘅一個空間，咁佢有一個動靜分區，即係自己中意咯，自己中意好咯，係啦。呢個可變性係非常大。咁嚟一嚟我哋呢個衛生間，衛生間呢度嘅話，做得都比較靚喎。非常之完善㗎啦。咁基本上可以即交樓即使用㗎啦。我哋可以見到地板、牆面同埋我哋嘅吊頂全部都已經搞掂啦。你可以而家目之所及嘅呢個洗手盤，所有嘅嘢都搞掂，同埋鏡櫃已經搞掂啦。咁呢個位嘅話就係花灑，而且唔會特別窄，企缸咯，係啊，半即係有4分之一圓咯，一個線形嘅係啦，一個線形嘅。OK。咁對比其他嘅一啲樓盤，可能我哋呢個沖涼房嘅位置係可以容納嘅空間比較多。就算你個 size 再加少少都冇問題。加多2個叉都冇問題。咁入邊啲嘢係咪一模一樣咁去整？係啦。OK，一模一樣咁去整。係啦。嗱，嚟一嚟我哋最靚嘅呢個最靚喺邊度？陽台。陽台係最靚。係啊，係嘛？個陽台有個廳喎。咁點解咧？係嘛？點解我話最靚咧？好多公寓其實大家都知道，公寓呢樣嘢好多設計佢係冇陽台嘅，係嘛？佢做得出嚟嘅可能空間啊，佢都係比較緊湊，即係窄啲咯。係啊，係啦。咁我哋呢個咧有個6米大嘅大陽台， 6米大。係啊，第一個你無論晾衫啦、洗衣機啦，還是你喺度休閒飲茶煲煙啦，都冇問題。都 OK 嘅。係啊。咁同埋咧嗱，我留意到呢度啊，佢係有個窗啊嘛。係。呢個窗位咧就係喺個床房間位啦，我哋講房間位望翻出嚟嘅。咁所以望出嚟都係好開揚、好舒服嘅。係啊。所以點解喺入邊講咧，話佢開闊面做得咁大，佢就係全部嘅陽光都可以射到入去。係啊。咁同埋我見到咧，佢闊度都夠喎，闊度都夠。咁還有呢個黃色呢條管係咩管啊？咁又要重點講一講啦。係。好多公寓佢係唔可以做到天然氣入戶嘅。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已經係較好，呢條係天然氣嚟嘅。燃氣管道。燃氣管道。咁你到時候裝一個熱水爐。熱水冇錯，熱水器。
咁你就可以用呢個天然氣，係嘛？哦，咁無論咩嘢方便啲，同埋價錢都優惠啲啦，係嘛？係冇錯。啊咁然之後呢度就擠洗衣機，擠洗衣機，哦，就整好晒俾你。係啦咁。我想問下入邊咧，啱先佢係擺住個電磁爐，入邊咁可唔可以通燃氣啊？暫時未得。入邊未啦，即係啦係出邊就可以用係啊熱水爐。因為點解咧？呢個我哋設計嗰陣時，可能有啲人唔中意啦，或者有啲人唔方便。因為咁如果長期擠喺度啊嘛。係啦，你睇業主嘅需求，你後期可以自己去調整，哦，因為係嘛？條管喺度。係啊。 OK，咁我想問啊，嗯依家啲單位啦，因為佢係劈價啦，嗯佢20萬廿零萬，可能就直接上到車啦。嗯咁我俾晒錢，我係咪可以直接收樓咧？冇錯，我哋依家係全部現樓，全部嘢啦，即係呢一棟。一棟全部現樓啦。我哋公寓交付嘅標準，你可以見到嘅，除咗搬得喐啊，已經係你到時候你交完錢，直接孭個背囊，OK 入住㗎啦。即係帶啲衫褲啊，係啊，搞掂好入住。跟住我望到嗰度啱先瞄到啊，嗰一間已經住緊咯，嗰一間封咗窗住緊咯。嗰啲係我哋高層都已經。呢間呢個角。呢個位啊，係啊。係啊。已經係入住㗎啦，好多我哋呢度自己有啲客戶佢就係、譬如講有啲兩公婆嘅，係嘛？小朋友又大咗啦，佢諗住唔住咁大，佢又買一間或者買兩間打通，佢又喺度長期喺度住啦，就非常之舒適。你見到樓下幾過癮咯，係啊，有得浸溫泉。係啊。咁我想問下。除咗我自己買嚟自己住啦，咁我哋依家香港業主佢過唔嚟，佢冇可能話一買我，當然佢一次性係咪？一買我俾晒錢，佢可以自己住嘅情況之下，我過唔到嚟我都住唔到。咁我依家可以點樣去令呢間單位租出去咧？咁我哋咧依家目前成棟樓已經係有幾個託管公司喺度接手緊我哋業主呢啲單位。有幾個託管公司？係啊，有幾個㗎。咁我哋目前嘅話，首先第一個。係嘛？啱先講到託管，第二個本身我哋物業嘅管家服務，管家就係我哋碧桂園嘅物業，佢都有呢個租賃嘅，即係幫你租出去。係有呢個服務喺度。咁譬如講你到時候買之後唔想過嚟住，或者仲未有咁快考慮，咁你可以託管或者放租都冇問題。咁本身我哋自己員工呢度，成個碧桂園呢個溪谷咁大個員工，無論物業啦、酒店啦。同埋我哋營銷啦，或者樓盤嗰啲，我哋自己本身嘅人都係住喺呢度，我哋自己嘅需求加埋都成200幾個人嘅。咁當然我都見到好多工作人員，同埋好多我都見到可能遊客唔知遊客定業主啦，同埋下邊都有細路仔喺度玩緊，即係老年人喺度活動緊啊。咁應該都係住喺呢邊㗎啦，長期係咪？咁如果我租出去呢度嘅租價大概可以去到幾多？我哋自己租。即係單係唔計物業費，租金都係800到1200左右。即係自己租，我就唔係託管啦。800到1000。我哋自己去租嚟住啊。係啊，就租就800到1200左右。咁其實如果我計佢依家最平嘅單位，我睇過20萬左右。800就算計800蚊啦，佢都有差唔多去到50%。係啊，你個回報率非常高啊。如果我可能買高少少，我租到1200。即係要靚位啲，我租到1200。咁如果我託管出去咧，我託管，因為我見到我有啲託管嘅一啲酒店啊，可能公寓啊，佢會話可能有1年有幾多日喺度可以住㗎嘛，係咪？我業主。咁可能我哋香港朋友就中意嗰啲啦，因為佢久唔久可以翻嚟住下啲單位，可以享受下呢度嘅配套，自己買㗎嘛，係咪？咁如果託管出去，大概租金平攤落嚟1年啊，或者1個月幾錢咧？咁具體咁樣又可能要睇翻佢嘅傾嗰陣時候嗰個合作協議。咁啱先話齋啦，佢同我哋租都係去到自己租都係800到1200。咁佢有個保底或者分成嗰啲模式。咁呢啲可能同佢傾，但係根據呢邊嗰啲業主反應，即係收益都唔會差。收益唔會差。係啊。咁佢講到唔會差啦，點都唔會差過你800到1000。係啊。OK。咁因為我哋例如講你有資源呢度係溫泉，咁佢有一個淡旺季㗎嘛，係嘛？可能你旺季嗰陣時候租金就會高少少啦嘛。咁你平攤到全年，咁呢個收益都唔會話特別差。冇可能話我淡季旺季一樣㗎。係啦。咁呢一個就係另外一個租嘅選擇啦。咁其實好似你咁講啊，我就算自己租，我可能5厘左右，
或者5厘高啲，我都可以做到嘅情況之下，我再去，如果我想高啲回報，我去揀酒店託管，我又可以自己每年係揀少少住嘅。咁你有冇話接觸過啦 ，Alice？有冇話接觸過？如果我酒店託管，因為我要買家私家電呢啲啊嘛，佢有冇一個託管嘅費用？即係幫你買埋，即係軟裝費用咯。係軟裝有冇咧？都唔貴，都唔貴。有了解過，即係佢哋可以同業主傾，佢有幾個即係檔次，係啊，唔同嘅檔次，俾你揀啊嘛。OK，都大概咁啊，可能萬蚊左右啦。萬蚊左右。係啊，萬蚊左右。其實呢一個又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你因為好多香港嘅朋友業主咁，佢可能冇時間，真係過唔到嚟啦。你一手一腳踢過去，係嘛？踢過去俾佢啦。搞掂下，係嘛？佢俾個到時候你揀好個方案之後，咩風格嘅，然之後佢就幫你落單安排之後，然之後你就簽協議之類。咁就當然最適合我哋呢種我哋追住去投資客啦，係咪？即係投資嘅客戶，我冇可能話所有嘢我都要過眼，所有嘢我都要做。自己去做，我一腳踢，咁20萬左右，我 full pay 到佢，就有人幫我租出去，咁啊最好啦，我自己收錢啦，係咪？咁呢一個屋苑嘅話咧，我哋見到啊，其實佢環境都係非常之唔錯。雖然話啲單位咧非常之適合攞嚟投資，但係如果你自己攞嚟住咧，其實20萬左右你買間度假屋，我個人認為啊，佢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係咪？因為佢環境就擺喺度啦，同埋個地段嘅話咧，佢喺惠陽呢邊，佢係近惠州南站。近惠州南站咁啱先佢哋就講啦，惠州南站周邊咧係一個新城咁嘅形式去打造嘅。咁所以未來啲配套出邊或者入邊，佢都係夠晒用。係啦，咁呢個價錢我覺得真係抵啊！但係如果你話原價50-60萬，我就唔推薦嘅。咁又唔一定，啱先係嘛？即係 Jackie，你啱先講到，除咗呢個配套之外，我覺得即係呢個價錢或者你再高少少，都好多朋友願意選擇。點解咧？你20萬或者30萬，甚至乎50萬，係嘛？你可以買到嘅係乜嘢？唔單呢啲配套，係呢個別墅園區嘅一個圈層。啱唔啱先？咁你又啱嘛？你人哋買成1000萬先可以享受呢啲溫泉大城喎，你幾廿萬可以享受到啦，係咪？管理係一齊嘅。係啊，入邊啲嘢咧。咁啊，你行出去你同人傾偈嘅，你住邊度啊？你住邊度啊？係嘛？我都係住溪谷啫嘛，係嘛？咁我唔會問你住邊度邊個房啊嘛。咁你識到嘅人、交際嘅人或者同一齊玩嘅人。冇話咩啊，係嘛？老人家夾個 band 咁啊，都唔同啲啦，係嘛？係啊，即係老人家行出去吹下水啊，捉下棋啊，都唔同啦。係啊。咁 OK，唔該晒，同我哋介紹呢一個屋苑都係非常非常之詳細。咁如果我哋有觀眾朋友中意呢一啲20萬，依家劈價嚇，20萬就可以買到我哋溪谷嘅別墅裏邊嘅 apartment 咧。就馬上嗱臨啦，咁而且咧，如果投資嚟講咧，租金1000蚊左右，我直接講1000蚊左右嘅租金，20萬嘅單位，5厘或者5厘高啲嘅租價咧，你睇下你又會唔會心喐啦？係咪？咁歡迎了解翻呢一個屋苑喎。咁我哋都會喺我哋嘅始創中心大廈啦，19樓19307室，我哋恒毅置業嘅大灣區展銷廳咧，我哋會有同事同你去介紹翻。如果有需要都可以直接上去，或者撥打我哋嘅一個自備線啦，92906663，我哋會有同事同你去詳細介紹翻。OK， 多謝收睇今次嘅一個碧桂園嘅一個潤揚溪谷呢一個咁靚嘅盤啦，唔該晒，好，拜拜。